啊，Hello YouTube，咁咧今日咧就自己玩個人生存呢個 Minecraft 嘅，咁事不宜遲開始啦，應該冇人會入嚟咯，我諗。其實咧，我諗我而家咧每個禮拜會出一條片啦。哇！呢度冇樹嘅，再去過。今日主要就係起屋咯。我唔記得講名，但先等一陣先。講翻個個人生存，我諗會少少，我諗個紅石打咗之後咧，就教大家玩紅石咯。我收下呢個 V300，呢個 V300嚟嘅。我哋去掘木啦，好，去到加入，我呢個唔係多人啦。呢個係我和弟弟玩 Minecraft 嘅 Part 2，Part 2呢個重新起嘅，唔緊要，重新起嘅咯，再挖過海咯，我哋就冇嘢做，過海咯。我搞掂咗。咦？可以喺對面喎。喂，都係過返嚟啦。去嗰邊，你去嗰邊掘嘢啊！你俾咗啲木我先啦。快啲啦，俾木我啦。我而家去掘木啦。你去掘石啊？我而家去掘石啦，咁我而家。好啊，你應該俾個木我啊。得啦。你睇住我。佢有陣時嚟，有陣時唔嚟啊！我都唔記得咗佢個名稱叫咩名。咁聽日出咗嗰條片之後咧，你就知啦。我呢個係梅嚟嘅，有梅嘅慶祝。嗰係可以掘到57嚿嘢。你過嚟啊！Sorry 我。唔知啊，有陣時拍 Minecraft 電腦版嗰啲嘢。我哋
啱先考完一個，而家係一個平靜日子，都差唔多啦。而家就睇下有冇礦洞啦，開個礦洞先。起咗間喎，哇靚呢間嘅，幾抵咯，成個墳墓咁。哇！真係成個墳墓咁，特大 size 墳墓。如果想同我拍片嘅話咧，就喺下底留言。點解另外呢個玩家唔出聲呢？因為佢喉嚨痛，佢啲喉嚨痛。好，我而家起咗兩個箱先。咁我而家就出發去揾礦洞啦。揾礦洞，大木、大石佢，但唔夠咧。好快！你留喺度啦，你留喺度。而家我死咗，你乜嘢啊？你可以幫我嘛？我會返嚟啦，你放心啦。咁而家開始啦，開始揾礦洞。礦洞我諗要揾5至10分鐘啦，應該通常都係要揾5至10分鐘，唔會話揾就揾到，因為啲礦洞spawn咧好遠，咁就揾啦吓。但係今日起屋喎，咁起完屋就拍完條片啦度。我剩翻3架機喺度，我完全唔留意到，我淨係留意到我自己。Minecraft 最近咧出咗個0.13.0啦，嗰個係測試版嚟嘅。因為測試版咧揾唔到個 like，揾唔到 like，